好啊好啊，咁我早前咧就準備咗300張嘅 NFT 啦，咁每一張咧佢嘅造型啦，同埋佢嘅 pose 啊，或者係佢嘅主題咧，都係唔一樣嘅。咁樣嚟緊咧，好快呢一兩個月咧就會 mint 噶啦，就會準備開賣噶啦。係，咁因為我本身都有投資唔同類型嘅 product 啦，咁 NFT 咧呢幾年咧就非常之大熱啦，咁同埋因為如果我自己要推出嘅話咧，我自己就要做非常多嘅功課啦，咁所以咧推出之前咧都有一定嘅認識嘅。我當然是希望上啦，如果有呢個機會的話，咁其實我之前都有拍過一啲綜藝節目啊、主持節目啊咁樣嘅。如果有劇集嘅機會咧，我都好希望參與一下。係，咁啊因為而家疫情嘅關係啦，咁我飛唔到去台灣拍嘢啦。咁如果疫情開翻關之後咧，我都會飛過去拍啲唔同類型嘅節目俾大家睇。超級專家啦，但係自己有儲嘅。咁其實最近個 crypto 市場都比較動盪啦，咁所以會小心啲咯。呢排即係可能留意一下個趨勢，同埋留意一下政府嘅政策咁樣咯。其實我自己咧，就你話係咪好熟悉咧？就唔係話十分之熟悉，咁但係都有了解一下。咁同埋都見到有好多朋友咧，即係都好興啦，而家就 IG 啊轉咗圖像咁樣。咁其實我自己就都係覺得即係要睇趨勢嘅呢啲嘢，即係唔好話可能將佢崩到咁勁嘅時候就一下子冇咗呢件事，因為始終都係有佢可以係話冇價值，但都可以係有價值咁樣嘅。咁所以就係啦，我好開心啊 ！UA 咧就送咗個 NFT 俾我，即係啱啱都見到。你好啦，好立體啊！見到係好立體啊！佢仲要係有實物添啊！係啊係啊！係啊！有個精美嘅怪獸套裝啊！嗯，係啊，仲好似有嗰啲神秘嘉賓嗰啲。係啊，嗰啲演唱會門票啊，嗰啲兩張咁樣啦。好似話7月22就會知道噶啦。哦，就想去 Facebook 嗰度睇啊！係啦，冇錯啊。其實之前啲人未出嘅時候已經有呢個諗法㗎啦，係啊，即係但係就擱置咗呢件事咁樣咯，係啊，咁冇所謂啦，其實都點樣都支持我㗎啦嘛，係啊，係啊，我係 fans， 係啊，我係沙律 fans， 係啊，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咧，你話係咪要做呢一件事去我為錢咧？其實我又反而我唔係好為錢嘅。係啦，但反而咧，因為有錢，我心中有錢，係即係我心中富有，係心中富有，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最緊要嗰樣嘢值唔值得開心，同埋有冇意義，嗰樣嘢先係最重要。哦，出書啊，暫時我仲要減下肥先啊，因為未夠 fit。咁但係如果話出 NFT 嘅話，我希望係出音樂 NFT 嘅。因為我覺得其實 NFT 不是只是話個圖像的意義，即係沙律頭先講話，它可以冇價值，可以很有價值。咁我覺得最大的價值可能是我哋同 fans 的互動，可能我哋會即係喺 Discord 會搞一個 community 啦，咁大家可以是可能 fans 想看到的嘢，咁可以投票去完成他哋心愿。咁我覺得個最大價值其實是咁樣咯。冥冥之中啊，系啊，不過我係行過嘅啫，都叫做同一個個劇集裏面出現噶啦，係啦，就唔係同場，但係觀眾嘅眼中已經同場咗啦，冇錯，係啊，我哋好似係咪綜藝有冇同場過咧？應該都點上點上同埋呢個仔仔女女出曬，係啊，佢唱歌好聽嘅，聽佢彈琴自彈自唱，係喎，係啊係啊係啊，現場睇住，係啊係啊係啊，總之你 enjoy 每一件事，你點都係好玩。係，
好正面嘅生老不老啲心態。梗係啦，開心好緊要㗎。都想啊，其實呢排好開心，即係多咗機會拍唔同類型啦，又通渠啦，而家我有個新稱號叫做渠後啦，正啊，係啊，咁啊又開始煮嘢食啦，本身係比較地獄嘅喺廚房入邊，咁但係依家開始訓練自己切嘢啦，訓練切嘢啊，訓練切嘢，仲有耕田啦，咁有個星期日嘅節目，咁星期六就係啦裝修節目，咁仲有嚟緊都。不知道講得未都可能會有一個真人 show 咁啊，傾緊咁樣咯。幾好喎，咁咪可以分身咗好多嘅身份去做唔同嘅嘢。係啊，體驗咗好多喎。學多啲嘢啊！係啊，嗯。咁你咧？我啊，我都係啦，即係其實每個人啊，即係其實都係有唔同嘅身份在身嘅，即係你去唔去敢於去飾演，或者去活出自己。啊、其實沙律都是很大，我覺得很大膽的 artist， 他很勇敢的，很大膽啊！係啊，即係你很勇往直前的哦，因為不諗諗嘢嘛，即係你不諗嘢的話，你就會很勇往直前嘅啦。因為你不會退，係啦，你不會退落嚟噶嘛。即係其實人，即係人就是一直行下去，你咪碰到呢樣嘢，我唔啱啊！誒，中意喎，唔中意，咁你咪一直走落去咁樣咯。係。勇者十號啊！勇字係嘛？係啊，正能量，好想即散發多啲俾香港人啊，係啊，令佢哋都可以繼續找到自己去行啱嘅路啊，自己嘅路啊咁樣咯。嗯，其實我上次行紅地氈應該是三年前啦，即真係上一屆啦。咁跟住今年咧有得行。實體咧係好開心嘅，咁見到好多。sorry， 我揸，我係揸，唔好意思。系啦，有啲地，唔好意思，唔系，讲笑啫。今次我上一次行咧就已经系三年前啦。咁今届第四十届其实个主题系金像四十不惑初心咁，我觉得系好有意义嘅，因为嚟到第四十年咁重要嘅日子，都有同李东青主席倾偈，咁佢话其实最紧要系大家记住做电影嘅初心。不要即係諗太多其他嘢啦。你中意做嗰件事就認真做。咁自己有機會喺紅地氈同好多嘅前輩傾偈啦。咁佢哋都好好，即係為年輕一輩打氣啊。咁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呢幾年唔容易啦，香港電影咁都希望多啲人會買戲飛支持咯，即係入戲院支持翻香港人咯。加油，沙律！啊，隨緣啦。係啊，即我又未必去好追求嘅，其實呢啲嘢，即我反而著重我自己內在內心嗰樣嘢。嗯，即未必係話目標係頒獎禮咁樣，呢個反而短啲嘅呢個目標，其實最主要係要做到自己中意嘅作品。每一日都會有好值得去察覺嘅嘢。嗯，係啦，即可能以前我會好諗緊啊。個個都有目標，跟住問我咩目標，我係咪都要建立一個目標呢？咁其實我覺得啊，你得到一個目標，最後你咪有咗之後就可能冇咗，即係就冇咗追隨嗰個目標嘅心。咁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去著重呢啲太多，即係啊唔得就好唔開心。即係其實係每一刻你都有去努力嘅時候，你就已經覺得體驗過啊，都有開心啊，都明白當中學咗啲乜嘢咁。可以俾少少動作啊，係啦，係啦，冇錯。